我而家喺麗山園，今朝去完秦皇嘅陵墓，晏晝就嚟呢個麗山園。咁佢呢度咧有個電瓶車，就係15蚊一位嘅，看似就好似幾貴。嗱，唔好以為佢一定收現金，其實你掃個碼就已經可以微信支付。咁15蚊好似好貴，但係其實當你朝早已經行到好攰，同埋佢呢個麗山園實在真係好大。有冇嘢值得睇呢？絕對係有嘅，因為佢呢度有一個兵馬車係好值得睇嘅，同埋佢掘出嚟嗰啲展品呢，亦都好值得參觀。圖像講解都有唔少，所以必須要嚟。其實個門票已經係包咗，即係去兵馬俑陵墓嗰個門票已經係包埋免費接駁嘅車嚟呢度。咁入場費呢係唔使俾錢嘅，只不過你要坐電瓶車，即係慳翻啲腳骨力呢，就要俾15蚊咯。但係值得坐嘅，因為佢會引導你由一個景點去到第二個景點，咁你唔會錯失任何一個值得去睇嘅景點，亦都乘機坐車休息下咯。啱啱咧就食完呢個迎長安嘅餅咩？咁跟住發現咗隔離呢間 Novotel Hotel 其實位置非常好，佢喺呢個鐘樓地鐵站嘅出口行1-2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呢個出口呢，就其實係2號線同埋6號線都可以搭到嘅。咁前面就已經係鐘樓啦。咁見到黃色字嗰啲呢，
其實就可以用19.9直接搭架車大概個零鐘度啦，就去到睇兵馬俑噶啦。而家呢度遠少少嘅咧，就開元廣場裏面有好多名牌啊、雪花秀啊、外國嘅品牌都有嘅，即係可能相對貴啲嘅嘢啦賣。咁我而家呢個正前方星月摩咧就比較 local 啲嘅。咁向鐘樓方向行咧就喺西邊，因為呢度都好講東南西北嘅。鐘樓再過咧就鼓樓，鼓樓再過咧就我住嘅地方啦，所以我行翻去酒店相對係比較遠嘅。咁但係因為我頭先去完兵馬俑咧，就喺呢度落車啊嘛，咁就發現咗，哇！住 Novotel 係好正個位置。嗱就係喺呢度買飛啊！呢個好方便，19.9。咁其實如果去完睇完兵馬俑唔直接翻嚟呢個鐘樓站咧，佢中間仲會停華清池俾你落嘅。咁即係去睇華清宮啦。咁去完睇華清宮又可以上翻車啦。咁但係應該就趕唔切喺華清宮睇長恨歌㗎啦。因為去呢度嘅車俾最遲嗰班都係6點嘅啫。咁所以如果要睇長恨歌嘅咧，可能就自己搭車去好啲咯，分2日去玩啦。嗱呢個對面咧都好大嘅，就我頭先講嘅開元廣場。咁我有時間都會嚟一嚟。咁又俾我發現咗啲好嘢啦！除咗頭先嘅 Novotel 酒店，呢度呢，哇，原來有間好大嘅書店，有冇睇下先？我發覺我每次去到國內嘅地方都好中意去下書店，亦都會俾我遇上。咁呢間書店其實真係好有特色。頭先我就喺地面啦，見到好多文創兵馬俑啦。而家係2樓，咁亦都好多林林沈沈嘅嘢賣。咁書當然都有啦，不過唔係喺我呢邊。我而家睇啲無厘啦家嘅嘢先。核桃李文園都有得賣。嗱呢邊就真係賣書啊！呢個書店咧，如果中意睇書，都真係可以蒲成日。好大下，咁佢仲有樓上嘅。間書局真係好勁啊！頭先咧就成層都係兒童書，咁我冇特別影啊。不過見到卡通版嘅《三國演義》啊、《孫子兵法》啊、《紅樓夢》，爭啲想買翻本都係35蚊啫。而家喺呢層仲勁，哇！啲乜乜法律啊、乜乜條例啊喺晒度。我而家揾下有啲乜嘢啱我使嘅先，一本唔知幾錢咧，買翻本都好喎。以前都係上網睇，實物真係比較少揸住。